大家好，今集接住講讀等嘅粵語本字。粵語放置會講等低嘅，大部分廣東人都淨係識等船個等字，寫出嚟都係用呢個等嘅。其實呢個等字係近古嘅新造字，好多人都知佢唔係等低所講嘅等字。不過個本字講出嚟可能好驚嚇，喺未拆到之前，請大家先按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點解話個字講出嚟會嚇親人呢？因為呢個本字係好多人都識嘅，係咁依讀過書嘅人都識得，但係就根深蒂固咁以為同死人祭祀有關。個本字就係呢個一向淨係識讀電嘅字啦。呢個字多數用喺死人祭奠有關嘅詞度，所以話佢係粵語日常講放置個等字呢，我知係好難令人接受嘅。不過好彩證明佢係本字嘅證據又相對充足，相信大家最後都會接受到。首先粵語講等低係放下放置嘅意思，好似錢等喺銀行好安全，即係將錢放置喺銀行好安全。又好似我屋企冇人，快遞送到嚟咧，等低喺門口就得。好明顯等就係放置，即係以置為義啦。而個電字嘅說文本意就係置祭，而家流通嘅用意咧就偏向用祭祀呢個意義，所以我先至話會嚇親人。不過個字其實古時係多數用放置呢個義嘅。睇下說文斷注點講，呢度講凡置之稱，即係唔一定係祭啦。古時個奠字咧就係通行置嘅義嘅。大家係唔信嘅話，俾多幾個鼓勵大家睇下。呢度奠字個字係見面禮嘅禮品，以前見面禮係唔會親自交手嘅，要放喺地嘅，放低要送嘅禮，即係快遞送到門口等低咁解嘅啫。再睇到個奠字嘅禮啊，呢度係仍然係用置式奠嘅，而唔係祭。再睇多兩本古書嘅例，大家就唔會再懷疑奠應該用放置去解，而唔係用祭字去解啦。仲有，因為係用放置去解個奠字，古時都已經引申為停留啊、停放咁解嘅，所以長期放喺度嘅嘢都叫等嘅。就好似我哋話存錢喺銀行就叫等錢喺銀行，啲嘢長時間放喺度冇用就叫做等喺度都冇用。好啦，奠字個古常用義係放置，大家都應該冇疑問噶啦。咁就講埋佢個音。而家奠常音讀電，廣韻修、唐練徹以音讀電。而家廣東人識唔識字嘅都係咁讀噶啦。事實上祭字確係講奠嘅，拜祭嗰時灑啲酒喺地上面咧，都叫做奠酒嘅。不過個字嘅古音咧，即係用置嘅義嘅時候咧，就係要讀等嘅。呢啲叫做歷時音變，元音互換，元音 I 可以換成 A 係正常嘅。睇下廣韻徹語下字個練字係從間發聲嘅就知啦。不過有人會話歷時音變可以出現又可以唔出現，唔可以單用換咗元音嚟解釋音變。咁我哋又用同源詞必定同音嘅例嚟解釋。睇返說文，許慎拆開個字嚟解，話奠字上部係酒，下部係基，呢個字讀基，即係要嚟晾住嘢嘅基座。呢個下基必須要厚重，墊住或者晾住嘅嘢先至會穩陣嘅。咁個厚重下基嘅意象，大家都應該記得。我上一集先至新鮮講過，就係等啦。建築物嘅下基就係等，有橋等、樹等、柱等等等。等嘅本字係墩，佢又通宮殿嘅殿，個殿字又係後面同下面咁解，同樣有個厚重嘅下基。上一集就講過噶啦，唔記得就返去睇返。而個殿字係用呢個字嚟做稱呼嘅，呢個係屁股叫做屯嘅本形。而個屯字本來讀等，上一集已經證明過噶啦，佢同宮殿個殿同埋今集講祭奠個奠有個共同構件嘅，就係呢個下基啦。佢哋用相同嘅意象造字，而且係用嚟做稱呼，所以佢哋就係同源詞。下基嘅意象都係一樣有聲嘅，就係同呢啲字一樣讀等啦。即係話，不論係歷時音變，抑或係同源字正音，呢個奠字讀等係不爭嘅事實。咁讀等嘅時候，我哋就寫成咁啦。呢個奠字就係粵語所講放低叫等低嘅本字，音義都冇疑問嘅。不過識字嘅人長期都將佢讀奠，又長期用喺祭奠先人呢個意思上面。要你哋用返個本字嚟寫文章，可能過唔到心理關口。咁我又提供一個可用本字嚟俾大家用。事實上後世用奠字咧係偏向用喺祭祀方面嘅。咁古時已經有人習慣用通假字嚟行放置呢個意思噶啦。個常用通假字就係頓啦，佢好古就已經替代讀等嘅奠字嚟用噶啦。呢度康熙字典嘅例
係用通假字識本字，個頓字其實就係奠字，頓著神前就係等杯酒喺神位之前咁解。愛古嘅例就見於三國志，大家係覺得寫返個本字奠好難接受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用呢個頓字嘅。但係個頓字而家都唔讀等，要用嘅話就要喺個字度加個二聲符，寫成咁啦。另外奠除咗常音讀奠同今集正音讀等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運輸音就係讀定嘅，專用喺定機呢個詞度。不過呢個定機其實而家都多數讀電機㗎啦。呢個讀定嘅音係雜韻收嘅讀書音，我個人覺得冇必要㗎啦，讀返等或者電就得啦。一定要跟運輸讀嘅話咧，咁就加二聲符寫成咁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完，有嘢學到嘅就按個讚同分享出去，睇埋個本字表先走。拜拜。